李廣宇議員，多謝主席。喺呢度先感謝局方啦。其實你今次嘅修訂嘅建議咧，係好似回應緊廣宇當時候嘅政綱啦。包括就係提升我哋打工者嘅就業能力啦。第二就係又比較有前瞻，做翻多啲微課程咁樣嘅。我喺呢度先做個申報啦，就係我哋單位咧，其實旗下都係ERB 其中一啲資助嘅單位之一。咁我自己都係 ERB 嘅advisory group 入邊嘅成員之一嚟嘅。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想了解下究竟。因為知道嚟緊會有個綜合中心喺九龍灣啦，嚟緊你大概個百分比會有幾多會喺自己呢個綜合中心，有幾多會 through partner 去營運，而有幾多可能係 go online 甚至 APP 嘅啦嚇。頭先主席都有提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喺嚟緊咧唔同嘅課呢啲新嘅轉職人群。去令佢哋去適應一啲新工種呢個層面咧，你預計究竟佔嘅課程嘅百分比大概係有一半啦，定係有幾多度咧？大概得㗎啦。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可能而家 ERB 咧有時候由諗一個新嘅課程，去到真係推到出嚟咧個時間係好長嘅。好多時候當你諗到出咗嚟之後啦，都已經 outdated 咗。咁我哋嚟緊會你新嗰個研究部。新嘅研究部去組成咗之後咧，點樣可以令到成個過程可以加快，而導致到我哋有啲新嘅技能課程提升俾出嚟嗰陣時候咧，佢係可以更加貼時，可以即時可以俾到我哋嘅在職人群咧。多謝主席。局長，主席啊，我都係請阿主席同阿總監講講啦。主要交俾總監，但係我想借呢個機會講講長時間嗰個問題，即係當然咧係的確有陣時有一啲課程好似有個社會需要，但係原來搞咗2年之後又唔係咁多人讀喎，咁我哋都要去調整嘅，過去都有嘅。咁呢個正就翻去咧，頭先都有議員問過我哋係咪全部課程掛落 QF 啊咁，我想借呢個機會講咧，就係其實掛同唔掛係各自有各自嘅好處嘅。即係如果掛呢個時間就係特別長啦，因為要通過 QF 去批准呢，其實係斷年計嘅，好多時都要。咁但係所以我哋就唔係話盡量多嘅課程係 QF 就係最好，唔係我哋目標，係要合適。所以有啲課程我哋推嘅時候呢，寧願盡快出咗先。咁我哋而家呢都有為咗快呢，我哋而家都有嗰個雙軌制嘅，容許之下呢，我哋就即係。揀嗰個培訓機構嗰度會加速咗啦，咁將來如果修例成功就可以更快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呢，我想講就係而家嗰啲課程，如果我哋唔掛落 QF 呢，係會快好多。但係我哋希望嗰個團體即係我哋要求佢呢，制定課程嘅時候都係考慮 QF。即係如果將來個課程發覺有長遠需要啦，我哋先至去申請翻佢。咁但係讀咗嗰啲課程呢，我哋將來甚至乎可能會有一啲我哋自己嘅學分自己嘅機制，就或多或少掛到落個 QF 度嘅。雖然佢唔係真係一個 QF，但係咧就掛到落去。咁咧等個學員知道大概自己讀嘅係1級、2級定3級啦。咁都係為咗令到個時間會加快咯。嗱，交俾總監繼續講下。其實加快呢個開發課程流程都係我哋嚟緊嘅改革嘅重中之重。咁所以變咗我哋都諗緊，但係我哋嘅開發模式咧都多樣化㗎啦。咁而家你主要就透過培訓機構幫我哋去開發啦。咁頭先阿朱都講咗，我哋用自己嘅技能評級可以快啲啦。咁第日我哋都會睇睇市面上或者有冇一啲直頭本身嗰個科技公司，我哋同佢合作。佢本身有啲成熟嘅呢啲內容㗎啦，我哋將佢變成一個課程。譬如我哋都同緊 IBM 啊、Microsoft 都傾緊，有冇一啲佢哋啲課程俾到我哋啊，因為我哋去將佢適應下咧，變成我哋嘅課程咧咁亦都配合到頭先阿李員講，你越嚟越多嘅 online 課程，呢啲課程會開得快啲嘅，因為希望嗰個靈活性會大啲啦。喺市面上有冇啲單元可以做到啦？咁至於話阿李員問綜合中心嗰度，嗱，我哋嚟緊都係雖然有個綜合中心，但係我哋嘅培訓主力都係透過培訓機構。我哋綜合中心會有啲課室，啲課室最主要就係希望咧，就係可以幫同不同嘅科技公司啊、不同嘅培訓機構，如果要合作好快推一啲課程出嚟嘅時候，又未有地方咧，咁嗰啲創科嘅課程咧，就喺我哋嘅中心搞啦咁。咁我哋希望嚟緊就係多元化，可以一啲盡快可以做到出嚟嘅咯。
一個少少回應係呢個少少嘅回應咧，就係我諗我哋第時要小心咧，唔好就係同嗰啲科技公司嚟傾，如果唔係變相咧，只係幫佢賣藥嘅啫。咁最緊要係反而係同翻啲企業或者啲工會，佢哋真係知道市場上最需要咩技能嘅工種或者一啲課程，呢個緊要啲啦。多謝。局方有冇回應？冇就冇。OK。多謝主席。好開心見到局方其實同埋人才辦呢，一直以嚟都做好多嘅工作去做呢個吸納人才啦。咁希望嚟緊都可以吸納為香港吸納更加多嘅高科技嘅人才去建設香港。香港一路都係好出名係國際化呢一方面啦。咁亦都有一個好好嘅教育系統，可以吸引好多高才去帶啲小朋友嚟香港。咁但係呢，其實我預見嘅一啲唔少嘅 case 呢，佢哋最後尾因為咩而離咗香港之後再即係嚟咗香港做嘢之後，最後尾都要離開香港呢，就係因為佢哋嘅家庭啊，佢哋好多係即係叫得高才嗰啲呢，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佢哋有個家庭，有佢哋嘅伴侶，佢哋嚟咗之後呢，長期分隔兩地呢，係導致到佢哋離開一個幾大嘅原因。咁希望局方嚟緊，我唔知道有冇咁嘅政策或者咁嘅方法啦。希望喺呢方面都可以多做到功夫，希望嚟到嘅人才唔好咁容易亦都流失，呢個可惜嘅。咁第二呢，就係大家都知道呢，就係留人呢，其實比吸人嚟呢，其實係更加成本效益高嘅。咁所以希望局方呢，嚟緊都可以做翻多啲嘅工作喺呢個留人才嗰方面多啲。第三樣呢，就係我見到呢，呢度講嘅高才呢，佢哋平均嘅收入呢，其實大概只係4萬蚊。咁4萬蚊呢個人工呢，可能喺好多嘅專職嘅系統，尤其是喺啲科技公司嘅系統嚟講呢，只係一啲中下嘅收入嘅人工嚟嘅。咁所以其實叫得高才係咪都應該有翻相關嘅階梯去提升翻我哋對佢哋要求呢？好多嘅公司其實請3-4萬蚊呢，可能係請一啲印度籍嘅一啲嘅中級嘅人工嘅。咁點樣先可以確保我哋引入嗰批人係唔會話去影響好多剛畢業嘅一啲大學生嘅一啲嘅基層嘅科技工種，而真係一啲高端嘅人才呢？多謝主席。局長。好啊，主席，多謝李廣宇議員。第一呢，高才通也好，其他人才計劃都好呢，主申請人呢可以同一時間申請埋佢個配偶。同埋佢哋即係我哋叫做 dependent children， 即係受養嘅子女都一併可以嚟香港嘅嚇。咁當然有啲家庭佢自己嘅因應自己家庭嘅情況咧，可能佢哋唔打算申請埋個配偶嚟香港。咁呢個係個人嘅選擇嚇。嗰個人才計劃嘅制度咧已經顧及咗佢哋家庭嘅需要㗎啦。事實上，我哋都見到好多呢，佢就尤其是高才嘅 B 類同埋 A 類呢，佢就都唔少係申請埋自己嘅配偶同埋子女來港嘅嚇，因為個數目都唔少嘅，所以總有啲係申請埋，亦都有一啲呢就係分隔兩地嘅嚇。咁我哋會想辦法幫佢嘅嚇，即係如果佢有咁嘅意願呢，我哋會提供一啲協助俾佢啦，即係無論係資訊啊多啲嘅，譬如人才辦都做緊呢啲功夫嘅，我哋會持續去做嘅。另一個呢，就我哋都見到呢個高才通嘅中位工資就係4萬蚊嚇。香港行呢個工資水平都唔同嘅嚇。我哋理解金融啊、科技呢就人工高啲嘅，有啲嘅行業呢就相對人工冇咁高。咁所以呢4萬蚊係拉勻咗嘅。咁高才通續簽當中呢，我哋見到約莫1/6嘅人呢係做科技嘅，做創科嘅。但係仲有1/4咧係做一般嘅商貿啊、貿易啊，即係我哋香港主打嘅。咁所以呢個係拉勻咗嘅。我哋就冇細項分，但可能細項分呢，就譬如淨係睇科技裏邊呢，又未必係4萬嘅，可能係另外一個數字嚟嘅嚇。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就如果淨係睇一個大嘅平均數，就將佢放落去一個細啲嘅行業呢，未必完全係符合晒嘅嚇。我哋理解呢，高才又隨住高才通有唔同人才計劃呢，的確對於一啲人才短缺嘅行業呢，係帶來咗一啲新嘅動力嘅。但係我哋都見得到，譬如科技行業對本地人才嘅需求都好大嘅，所以我哋都希望盡量做到一個好嘅平衡嘅，既係確保到本地嘅勞工有就業嘅機會優先啦。但另一方面，如果係確係有人才短缺嘅，都要有一啲人才計劃咧，係補充翻呢方面嘅需求嘅短缺。我哋會持續去做功夫，確保咧就既可以做到本地工人優先就業，亦都可以為我哋嘅香港企業、香港經濟咧就帶嚟一啲新嘅人才咧，就加強我哋發展嘅動能。多謝主席。